Hello，你哋好，親愛的全世界親愛的中華民族同胞，我希望你哋咧可以參與我呢個建築呢個運動呢個建築project 因為咧呢一個 project 咧，我係用 Tesla。同埋同阿 Elon Musk 一齊嘅，咁咧就變咗咧你哋會好有信心嗰啲錢係點會係喺邊度嚟？嗰個 project 嘅 idea 咧就係咧你揾到嗰啲地點啦，全世界嘅喺中國都可以做到嘅，咁咧就將佢改建或者重新建築，就用呢個 Tesla 或者你用你local 嗰啲same structure 嘅products 就建築，咁咧就然之後咧我哋咧就會俾錢嗰啲買家，咁佢哋咧就可以即係買你嗰啲products 啊，即係你譬如你做咗嗰啲建築出嚟咧，咁我哋會俾錢嗰啲買家，等佢哋去買你做嘅嘢，咁咧就變咗咧你就入。即係你未起好咧，你已經有買家，所以咧就cover 到嗰度嘅。咁係啦，你哋揾到啲 project 咧，你就 connect with Elon 啦，或者 connect with me。我就係我係單人匹馬嘅啫。咁咧就我就喺建築業咧，我就做咗好多年啦。我1979年就起咗我第一間屋喺溫哥華，加拿大溫哥華。咁咧就嗰時候咧，我就買得笪地，咁我就揾到個建築商咧，就幫我起咗間屋。嗰陣時咧，嗰塊地咧係32,000蚊加幣，咁咧就我就揾咗個建築商咧，就係用34,000蚊去起嗰間屋㗎。咁 anyway 我就係嗰陣時開始㗎啦，喺建築行業。咁我就2001年咧，我生咗個女之後咧，我就即係退咗休2年，咁我就重返建築行業。嗰陣時我就已經即係諗下點樣去競爭咧，係咪？咁咧我就嗰陣時參考嗰個prefab housing 嗰個 prefab housing 喺中國嗰陣時已經佢喺18日就起咗18層樓嘅建築。所以我知道咧，即係你將啲嘢全部整好晒，然之後咧，到時一冚上去咧就好快脆，好簡單，就唔使經過啲泥水啊，好多而家去壟斷咗啦。嗰個建築業俾嗰啲泥水工人啊即係咯，佢壟斷咗。咁我個計劃咧就係希望冇同佢哋冇競爭嘅。咁足之而家Elon 咧就做咗我需要做嘅嘢，即係需要揾出嚟嘅嘢，同埋咧佢嗰個 Dogecoin 咧，我哋就將嗰個 Dogecoin 咧就做咗我哋嘅 bank facilities。你哋咧即係做咗嗰啲 project 咧，你個10% 嘅 profit，OK，你個 profit 10% 就 go into Dogecoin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喺 Dogecoin 嗰度咧就俾嗰啲錢俾啲買家咁樣嘅。咁你變咗你亦都有收入你有收入，你嗰10% 咧係可以免稅嘅，因為你係愛嚟
promote 你嗰個 products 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你嗰10% 擠落去 Dogecoin 咧，你又有 make in 嗰啲 investment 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錢咧就轉去俾嗰啲 consumers 㗎。OK，咁我希望你哋明白啦，明白點樣去做，我哋中國可以做到㗎，我哋中國可以做到，變咗即係個個有得食有得住嚇，咁就世界和平嚇，咁就係啦，你哋努力啦，跟住我哋呢個方向去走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全世界都unite， 即係一齊。我哋咧，你又去我嗰度，我又去你嗰度，大家因為我哋佢哋已經有錢去使啦嘛，咁佢哋咧就可以周圍去周遊列國，去下呢個，去下嗰度，去享受佢哋當地嘅美食啊，同埋當地嘅人民，即係嗰個文化啊，大家可以交流啊，咁就好啦。你哋努力啦，一齊努力做呢件事。咁咧，我希望咧，我可以去到你嗰個國家，你嗰個 project，可以住喺嗰度。我希望可以度度都可以去參觀你哋嗰個文化嚇。好多謝你哋。